大家好嘛？係啊，Volvo T5 嗰日我揸 T6 啦，係嘛，320匹 R Design all wheel drive 嘅。咁我呢台係 T5 啦，前輪啦，254匹喎。所以你講價錢嚟講係咪？佢380幾千，佢嘅馬力係254匹嚟講。如果你相比之下，你睇佢嘅 positioning，嗰台好 sport 版啊嘛，係咪？嗰台係好 sporty，好跑款嘅樣，有大包圍嗰啲嘢。咁樣嗰台梗係針對五仔咯，Five Series 530i M Sport 啊嘛，嗰台都係好 sporty 嘅嘛。咁呢台咧針對邊台啊？呢台其實針對 E Class 我覺得，因為 E28嚟講396千之後 E28嘅馬力係211嘅啫喎，你冇啊，184咋？184匹馬力之後，你講 spec 嚟講，梗係冇呢啲安全性嘅呢啲上 highway 自己揸你瞌眼瞓自己 brake 呢啲咁樣嘅呢啲好先進嘅安全系統嚟講，可能 E28冇咯。其實好似 E250都冇啊，我冇錯嘅話。都冇啊，所以呢堂嘅 spec 係咪？其實你講價錢嚟講，佢相比嗰兩堂，因為佢你睇下入邊，佢係比較豪華、比較靚、比較舒服，好似酒店嘅 sofa 咁樣嘅 look 噶嘛，係咪？同嗰堂 T6爭好遠咯。T6成堂車黑暗暗，呢度又carbon fiber 碳纖維，就好跑車款噶嘛 T6。咁個 T5係舒舒服服，好 elegant 嘅一堂車。So 我覺得你講好冇揸，其實講老實真係幾好揸。佢呢把係真係落咗好多心機響佢嘅操控嗰度 handling 嚟講，佢真係落咗好多心機。所以成堂車係咪？你揸 highway 佢又好定喎，你飛快嗰陣時佢真係好定喎。你掟彎嗰陣時佢又佢個頭又好似好 lightweight 嘅喎，好容易轉方向啊！所以呢樣嘢係做得好好嘅，佢 balance 到非常之好。有啲車咧 caster 推得太出嚟講咧，你行 highway，哇好直啊！講真好直，但係你擺嗰陣時咪好似好重咁樣嘅，去擺彎嗰陣時，做咩一嚿車好似好重咁樣嘅，係咪？有啲車就一般寶馬都係咁樣啦，係咪？寶馬 BMW 嚟講係咪個車頭好輕嘅？你轉彎轉嚟轉去都 OK 嘅。但係你行高速行200幾係咪？你就要捉實實喎，因為你覺得好似有少少輕嘅，係咪？所以呢一方面佢 balance 到咁好係幾唔錯嘅一件事嚟嘅。咁屋入邊闊唔闊啊？闊咩唔闊咯？呢大堂啊呢堂嘢，你睇下長度啊，任何方面佢都成輛車真係好大堂嘅一堂車。你講我覺得佢入邊好似闊過5 Series。至於揸起嚟隔音咧，隔音我覺得風呢度你講風聲嚟講咧就唔會講好嚴重，但係你講響底盤傳上嚟嘅聲咧，佢嘅我覺得稍為爭啲啲，相比五仔同埋 E Class 佢真係爭啲啲。其餘之外，呢輛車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尤其是係佢嘅室內設計咯，佢嘅 interior design 咯，呢排真係一個非常之唔同嘅一個感覺，因為 Volvo 請咗一條友叫 Robin Page， 呢條友咧之前係 Bentley 嘅 Head of Interior Design， 即係室內設計嘅總設計師，俾 Volvo 撬咗喎。所以呢排你一睇入邊，哇，零舍唔一樣。佢嘅入邊嘅真係無論係用料，佢嘅設計，佢嘅點樣講啊，裝得實唔實淨啊，呢啲嘢全部都做得非常之好啊。當然五仔嘅都好好 ，E Class 梗係睇相都真係好靚好靚。但係你講特別嚟講，真係呢條友設計到好特別，佢好多唔同嘅細細嘅嘢嚟俾你去注意。之後你注意到嗰陣時，你就哇咁樣嘅，係啦，佢就做得非常之好。其餘你講仲有第啲咩嘢啊？食唔食油啊乜嘢？佢呢個2.0嘅 engine 算真係幾唔錯㗎，Volvo呢擺真係做到。佢力水又 OK。你講
雅雙轉咧，就我覺得慢過 BM 嘅多少，好少啫，真係，依然係快過 Benz 嘅。So 我覺得幾唔錯。你講樣咧，樣你中意邊套？我中意呢套。唔係，我中意 T6R。呢堂我就覺得車頭嗰兩個 bumper 由 bumper 好似 bumperception 咁啊嘛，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咯。明明有 bumper 咗，做咩 bumper 下面仲有 bumper 嘅？就真係奇怪，我淨係可以用奇怪嚟形容咯。不過你講靚唔靚係靚嘅，呢輛車係真係靚嘅。佢無論前到後、左到右、上到落、內到外都好靚嘅。仲有當然就係安全嘅嘢咯，比如講細路哥坐啦尾，佢有 booster seat 喎，你有唔有啊？你啲德國車有唔有啊？冇啊嘛，係咪？又要裝卡先，你裝咗卡先，你嘅車又基本上係變 four seater 嘅咯喎，係咪？通常你一裝咗卡先就唔係啊 three seater 添啊，有冇？所以就真係做得幾唔錯呢輛車。有咩我覺得不足嘅地方啊？我覺得就係佢嘅 engine 同埋雅雙喺操作嗰一方面，即係佢你腳放鬆攞開嗰陣時，到你踩翻落去嗰陣時，佢有嗰種 delay 啊，少少嘅嗰種，就好似有兩嚿嘢，拆開多少，突然間又接翻，有呢種感覺，我就覺得響呢一方面 ，BM 俾我嗰種感覺係比較完美嘅，係真係做得比較完美嘅，唔會講有呢啲少少嘅瑕疵，你俾我捉到咁樣，我 BM 就唔少喎。其餘之外都真係幾唔錯，講老實呢輛車真係做到 very good，very very good。哇！危險，都係冇犯規好。做咩咁樣食唔過去嘅？得食過去嘅，我得嘅，你放紅綠燈啫。明白。哇，明白。咁邊度抵啲啊？咁你要諗下，呢輛車380幾，你講抵咧，佢肯定抵過 E-Class 㗎啦，因為你 E300嘅馬力都少過佢2匹，係咪？但係如果你講同個 M Sport 比起嚟，我就覺得呢堂同 M Sport 比 ，M Sport 好似係你講安全嘅系統上邊 ，M Sport 少去多少。不過第二啲嘢就你睇佢冇 pedal shifter 咯，係咪？又冇天窗咯，就有啲呢啲其實用木噶嘛，做咩係真係 spec plastic 嘅？仲有咩啊？其餘之外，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嘅室內設計，真係靚，得個靚字，真係靚，有實用添，係咁。仲有咩咧？仲有咩想知㗎？俾我知啦嚇。係咯，係咁。